各位觀眾大家好，歡迎收看晏晝回到來的即時攻略，跟大家看看港股現在最新的表現。港股現在是24,625點，還差20多點就可以破頂的了，升了171點。至於國企指數升近73點，報10,345點，暫時期指24,623點，升了145點，低水6點。內地股市方面現在是向好的，上證指數升11點，3,146點，深證成指升56點，最新是報10,221點，滬深300指數升12點，報3,453點，創業板指數升1點，1,820點的。一節嘉賓請嚟阿奴同我哋跟進一下焦點的股份消息啊，阿奴你好。系，崔姐好。見到今朝豪賭股方面就成為表現最好的藍籌股，而不是藍籌股的當中就128永利澳門因為公布了季度業績被大行唱好，今天都升幅很顯著，升6%左右，暫時最高是破過頂17.84。看回它份業績究竟有多漂亮，公布第一季業績，看回它2017年3月30日為止，第一季順利是1.48億美元，按年升了是 26.5%，期內的經營收益總額咧10.63億，大升74%嘅，經營日利咧1.51億咧，咁係升咗咧係48.7%，最主要都係因為旗下嘅永利皇宮啦，淨收益係4.76億，經調整後個 EBITDA 係1.12億啦，阿奴其實佢之前出過份業績啦，大家都好睇好個永利皇宮嗰個貢獻嘅，呢份業績係咪都仲係好過大家嘅預期嘅咧？永利皇宮的貢獻固然重要，但其實你說的豪賭股份業績上面第一季，其實你看回頭三個月澳門的博彩收入都有個明顯改善的跡象在這裡，本身就預料不會差的，但為什麼業績都能夠有個炒作在這裡？其實你說的這些豪賭股第一季的份業績有些數字都值得大家去留意的，看緊最主要就是說的一直以來說的過去這三年來說，說的澳門的博彩業都是說的個貴賓廳有個明顯放緩的情況在度，而主要的增長動力都是來自不斷咁吸引更加多的旅客啦，最主要都是由自中長的增長所帶動嘅。咁但係今次你又睇翻永利澳門嗰份業績上面咧，除咗講緊 EBITDA 控制成本嗰一方面做得好之外啦，咁呢啲係受到新賭場嘅貢獻之外啦，亦都見到一啲舊有嘅賭場永利澳門啦。其實如果你睇翻其實，因為你係始終新嘅永利皇宮，你睇唔到話完全同比較起上嚟個貴賓廳有個咩嘅表現喺度。咁但係如果你睇翻舊嘅永利澳門嗰個貴賓廳業務上面啦，其實我覺得都係一個比較值得留意嘅數字喺度，就係講緊啦，貴賓廳業務雖然都係有個賭台喺度，咁但係要值得留意。就係講緊啦，始終講緊你話永利澳門成間公司嚟講啦，由於講緊現階段啦，澳門喺個賭台個上限上面仍然有個限制喺度啦。咁喺起永利澳皇宮嗰個過程當中啦，佢哋將大部分特別永利澳門嘅貴賓廳賭台上面啦，係移去咗永利皇宮上面嘅。咁講緊所以啦，講緊永利澳門本身貴賓廳個賭台啦係大幅減少咗。咁但係與此同時啦，如果你睇翻淨係講緊永利澳門嗰個貴賓廳業務嗰個表現上面啦，整體而言差唔多接近似。其實都反映緊啦，貴賓廳個業務冇一個繼續惡化嘅跡象喺度，而睇翻到啦，永利皇宮無論係貴賓廳或者中場業務上面都有個好良好嘅表現喺度。呢方面啦，無論係講緊旗下嘅酒店嘅入住率啦等等，都見到啦，有個強勁嘅表現喺度。咁所以反映緊啲咩咧？其實就係講緊啦。呢、這個數字除了講緊永利澳門旗下的永利皇宮能夠成功搶到在整個澳門市場個博彩市場個市場佔有率之外啦，呢、這個對永利澳門嚟講係一個利好之處啦。咁但係咧，成個行業當中啦，都見到個勢頭就係講緊啦，唔同以前啦。咁以前就係講緊依賴翻個中場業務所帶動，咁但係現階段你見到就係講緊啦，係成個行業有個明顯復甦嘅勢頭喺度嘅，包括講緊一直以嚟最疲弱嘅貴賓廳業務上面啦，都未來嚟講會有條件從個谷底咁樣去走過咗。咁所以咧講緊啦。現階段澳門的博彩股，我覺得最壞的時候應該可以有信心地過去，所以今天整個板塊上面都會有些炒作在這裡。但我想你是看到的這些位置的時候，雖然說今天的板塊整體而言升得比較全面，但是如果你接下未來的焦點看回，我都會建議集中看永利澳門或者銀娛這兩隻股份。好啊，都見到的而且確銀娛今天都有個不錯的升幅在這裡，已經是去到44.45這個破頂的高位，暫時來說升幅都超過半成啊！如果兩隻去揀，你都會即係金沙同銀娛，你都會揀銀娛啦。咁現價咧再高追仲好唔好嘅咧？
始終你話最好，我覺得揀嘅都會揀翻永利澳門，因為始終講緊你話講永利皇宮啦。咁的確係令到公司個市場佔有率不斷咁擴大，今日都破咗頂啦。我覺得呢啲位置係可以望到20蚊呢啲水平嘅。咁但係咧，點解之前話啦揀緊？如果你豪賭板塊當中會選擇揀永利澳門或者係講緊銀娛啦，個主要原因就係講緊啦。如果你講緊金沙中國之前個股價係非常之強勢嘅，咁主要原因就係講緊啦，因為佢哋個中場業務上面講緊旗下威尼斯人啊，或者係講緊係一啲嘅巴黎人上面啦。咁大家市場係對佢有個比較大嘅期望喺度。咁但係第一方面啦，其實你講緊上年巴黎人推出咗之後啦，整體個反應就唔係話太過理想嘅。而最重要就係講緊現階段啦，其實你話講緊新賭場固然係重要啦，呢個係原因點解睇好永利澳門。咁但係啦，現階段見到最特別之處就係講緊啦，其實中場業務會預料翻啦，都仍然會有個良好嘅表現喺度。咁但係啦，講緊貴賓廳市場個復甦啦，等等呢個會係一個焦點嘅。咁如果你話講緊貴賓廳業務上面啦，其實銀娛或者講永利澳門啦，相對地個佔比啦係會比較重少少。咁所以你話講緊啦，喺業績上面各方面嘅表現啦，咁佢哋個表現啦，我覺得可能會有稍為會優勝少少。咁所以你話講緊啦，呢啲位置點解會揀呢兩隻股份啦？最主要都係睇好翻個貴賓廳業務個方面嘅表現㗎。好啊，明白。咁即係而家嘅炒法咧，同之前唔同，因為之前都話係貴賓廳咧拖累曬啲豪賭股嘅表現啦。咁但係之前咧，大家都會憧憬翻美高梅中國咧嚟緊有個新嘅項目落成啦，因為一拖再拖，都令到咧大家睇得比較淡少少。但係佢嗰個新嘅項目咧，其實中場係比較多少少。咁你美高梅嘅睇法咧，係咪會保守啲嘅咧？嗱，咁始終新項目最主要都係吸引中場，吸引一啲嘅非都係現階段包括永利皇宮在內啦，其實做嘅新業務啦，或者新賭場上面啦，都係以吸引旅客為主嘅。咁但係你話講緊啦，旗下新賭場，我相信你話個貴賓廳業務都未必話會太過差。咁甚至現階段見到個復甦勢頭喺度啦，博彩公司都可能會有機會做調整少少。咁但係始終講緊嘅，你話新賭場落嚟嗰個反應係點啦？我覺得有待觀察啦。我唔敢睇得太過樂觀，但係亦都唔會話太過悲觀嘅。好似講巴黎人，大家喺推出嘅時候都睇得唔係話太過差。咁但係推出咗之後啦，見到個反應就真係比較平淡嘅，咁所以我都唔敢話現階段即刻話睇翻美高梅或者嚟緊未來澳博個新賭場會唔會帶來一個貢獻，能唔能夠造成一個刺激作用咧？我覺得依啲位置言之尚早，咁但係始終呢個勢頭上面啦，一眾嘅博彩股上面估值都唔算話係高嘅，咁所以咧都有條件繼續去追落口。咁我覺得呢啲位置美高梅啦都會有條件睇翻好少少，始終現階段炒作嘅都係成個澳門博彩業啦，有機會做翻好少少。咁如果你係從個技術走勢上面去睇翻啦，美高梅個股價走勢啦，其實都唔算話太過差嘅，咁我覺得咧之前個新賭場延遲呢個因素啦，已經反映到七七八八啦。咁誒短期嚟講啦，同樣地跟隨住破頂個機會會相對地比較大。如果突破埋18蚊呢啲嘅阻力位之後啦，目標都一樣建議會睇翻19蚊呢啲嘅水平。咁呢啲位置啦，只要將個止蝕位 set 翻喺16.8呢啲水平啦，咁我覺得可以繼續中線持有嘅。好啊，明白。頭先同大家睇咗啦，永利澳門啦，同埋銀娛嘅股價，睇埋其他豪賭股嘅股價啦。見到金沙暫時嚟講升幅係超過4%，去到37.2啦。美高梅中國今天升幅是算是豪賭股當中最少的，升幅1.7%，是報緊17.48。新濠國際升緊是超過6%，又是破頂的，做緊16.2。澳博就都是破頂，見過是7.64，現在升幅是過半成，做緊7.59。節目時間也差不多，多謝三路詳盡的分析。我們剛才講過股份，請問有沒有持有呢？都沒有持有的。多謝你分析，休息一陣，轉頭回來我們會解答一下家庭觀眾的股票問題，陣間再見。各位观众大家好，欢迎收睇今日必答嘅环节。呢次嘉宾请嚟阿罗同我哋解答下家庭观众嘅股票问题噶。阿罗你好，崔小姐好。好啦，嚟听听第一位家庭观众系有林先生噶。林生你好啊，系你好，两位你好。Hello， 系有咩帮到你？我想问只5号仔汇丰，系汇丰，系有冇货啊？64.5入咗嘅，入咗几个月啦。好啊。依家系稳赚咗，应该系出货啊，定系揸住货先咧？好啊，64.5啦。咁见到今日咧，其实就靠稳嘅，升5毫子，64.3啦，都叫同大市同步。汇控咧，好似呢几日咧先开始行嘅，挨少少价，你觉得佢而家应该走啊，定系等埋个业绩出到嚟先再考虑走货咧？下个礼拜四出业绩噶啦。嗱，其实咧汇控，我觉得就首季业绩就应该未必会有太大嘅惊喜喺度，咁但系需唔需要走啦？我覺得不需要的，這些位置建議繼續揸住，因為你是講銀行業，其實本身應該有機會今年來講是過了最壞的時間，但是你是講
暫時嚟講，你仍然有好多嘅變數喺度。咁但係其實你會見到歐洲嘅一啲嘅銀行啦，近期嚟講已經有啲偷步炒作嘅跡象喺度啦。咁匯豐現階段，我覺得個估值啦，都仍然係落後嘅。咁首季業績雖然話冇驚喜啦，咁但係我覺得會唔會話再好差等等咧，就應該唔會嘅。咁但係啊，喺個派息方面等等，我覺得就暫時講未有驚喜嘅情況下，股價未必會有個大升嘅情況喺度。咁但係如果你論個技術走勢上面啦，其實現階段見到個技術走勢係有個好轉嘅跡象喺度嘅。除咗升穿翻條五十天線之外啦，現階段啦，你個買價左右嘅位置啦，64.5啦，係一個比較關鍵嘅阻力位嚟嘅。咁如果個股價能夠突破埋64.5啦，咁成個形態就真係會好翻好多。咁所以呢啲水平啦，唔會建議減持住嘅。咁反而現階段嚟講，可能係一個轉勢嘅機會。咁所以會繼續揸住。咁現階段嚟講，其實我覺得你部署策略上面咯，我會建議以翻之前個低位，第係61.5呢啲位置做一個指示位啦。基本上唔穿61.5啦，匯豐我覺得就係中長線繼續攞嚟收息等等啦，都係一個非常之好嘅選擇。咁至於目標啦，我覺得匯豐暫時嚟講仍然可以有條件望翻70呢啲位。好啊，咁林先生仲有冇其他问题帮到你噶？中人寿嘅系中人寿，中人寿都系24.4入股嘅，都系揸咗几个月噶啦。好啊好啊，都系挨少少价嘅，24.4入啦。咁见到而家就23.95，今日升2%啦。同样啦，内险股都呢两日开始行嘅啦。應該都很快可以破到頂啦，係嘛？呢只股份其實你話講緊壽險或者內險股，我覺得就未諗到有啲咩特別嘅利好消息可以幫助到佢哋。咁但係亦同樣地就見到個股價開始轉勢。咁其實對於股市或者係港股個睇法啦，我覺得個破頂機會會相對比較大嘅。咁所以講緊呢啲嘅中資金融股啦，同樣地有機會跟隨住啦向上突破。咁但係我諗你係睇翻到嘅呢啲位置就一步步咁睇啦。咁如果你係從個圖表走勢上面啦，亦都見到個股價上翻條五十天線樓上係有機會再向上試高位，各守呢啲位置啦，建議望翻25.5呢啲水平先啦。咁唔穿25.5，下邊即係喺未突破25.5之前位置之前啦，唔排除股價仍然係繼續上落待變嘅啫。咁呢啲位置望翻25.5先，咁就止蝕位啦，可以買翻23呢啲水平，唔穿23，我會建議繼續向上望噶。好啊，咁啊，轉聽聽另一位家庭觀眾有白小姐等人嘅，白小姐你好啊，係，麻煩你啊，先生，我想問嚇我。我想问咧，中电同埋电力实业，我系做 Unis 噶，我想拣边个好啲啊？你想拣啲落后嘅股份？你话中电啊，系咪啊？中电同埋電能實業，我中電同埋電能實業，好啊，睇睇啦。見到咧，中電今日咧就做緊81.05，我諗佢係想同港燈比較會好啲啊嘛，因為咧都見到咧公布咗可能有機會下調個電費啦，但係今日見到中電咧股價仍然可以靠穩81.05啦。咁至於咧港燈今朝係有啲偏軟嘅，兩隻如果去揀只落後啲嘅話咧，阿奴你建議去揀邊只咧？咁其實你係講緊無論中電、港燈或者電能實業啦，其實呢啲位置我覺得又諗住攞嚟中長線揸住攞嚟收息冇乜問題嘅。咁但係你話講緊如果真係要去買啦，其實中電同港燈面對住嘅問題就一定係一樣㗎啦。咁現階段講緊就係講緊個電價個呢啲電廠個進取回報率下降咗啦，未來嚟講個電費會有機會下調。咁但係講緊咧，即使不下調都好，你話講緊啦，嚟緊未來隨住一啲嘅燃料價格成本上升等等啦，咁其實咧最終講緊啦，你話喺呢個過程當中，真係有冇一個特別大嘅受惠者？我覺得冇嘅。咁你話反而講緊啦，未來嚟講佢哋能唔能夠去轉嫁翻一啲可能係天然氣啊等等嘅燃料成本等等啦，這個會係一個焦點。咁我諗你話講緊對於中電或者係講緊港燈嚟講咧，呢啲位置我覺得個投資炒作嗰個價值啦，就冇咁大嘅。咁反而講緊現階段啦，你話電能實業其實喺公用股當中啦，佢個股價就相對地比較落後，咁我覺得你話反而你話炒落後呢個因素啦，咁個直播率就相對地可能比較吸引少少。咁所以如果你真係要去揀啦，我喺公用股當中，我覺得電能咧都可以去考慮嘅。如果你睇翻個技術走勢上面啦，睺翻佢68.5呢啲水平，五十天線可以考慮去買，就以翻之前嘅低位啦，66.5咗呢啲位置做一個止蝕位。咁至於目標啦，我覺得可以睇翻70呢啲水平先噶。
好啊，明白。我哋睇睇啦，其他嘅股票問題啦。WhatsApp 方面咧，有家庭觀眾想問就係166啦，166佢就冇講到自己個買入價，新時代能源嗱3.2毫仙，今日就冇喐嘅。但係咧都見到咧，佢係話自己輸緊錢嘅。想問下咩位置可以出貨啦？睇翻個走勢圖，其實新能源時代咧近排個股價啦，新時代能源咧係有個升勢喺度嘅。阿奴建議咧，佢即係定翻個位擺邊都好啦。嗱，呢間公司之前就發咗盈警啦，咁亦都講緊個供股個反應就一般般嘅，個供股認購個額度唔足，咁仲爭成15% 左右啦。咁但係個股價都能夠炒咗上嚟，我諗都係以一啲嘅資金炒作為主啦。咁但係你睇翻呢只股份啦，個股值或者個公司個市值上面啦，一啲都唔細嘅。咁所以嚟講，咁會唔會有再進一步嘅炒作喺度？我覺得就未必咁容易。咁所以你話呢啲位置啦，咁如果從個技術走勢上面睇翻，我覺得個股價近期嚟講啦，見頂嗰個味道咧就相對地比較濃嘅，咁我覺得如果短期後市唔能夠再試翻3.3毫仙呢啲位置啦，擔心會有從高位回落嘅跡象喺度，咁所以你如果有貨嘅話啦，我會建議嚴守翻啦3.1毫仙呢啲嘅止蝕位嘅，唔穿3.1毫仙有條件繼續向上望，咁但係如果真係能夠上翻到啦3.4毫仙、3.3毫仙呢啲位置啦，喺呢個水平嘅時候，我都會建議減持嘅。好啊，咁啊再聽聽就有李小姐等緊嘅，李小姐你好啊，係 Hello Tracy， 係 Hello， 你好啊。哎 ，Hello， 阿郎啊，两位主持请神好，我想请教阿郎嗰只澳门股啊，冇人中意嗰只880澳博咧，咁我咧就7蚊买咗嘅。阿郎啊，你睇睇翻佢技术嘅嗰个就系咪有啲突破咧？麻烦你教下我，唔该晒两位。好犀利啦，7蚊买咗啦，咁见到今日破晒顶噶啦，咁7.64啊，嗰位见过，咁教下佢点样去部署翻。嗱，其实呢类型嘅股份，正如啱啱上一节所讲啦，即使包括澳博在内啦。會有條件睇翻好少少嘅澳博，如果基本面上面咧就唔係話真係太過樂觀，咁但係都會建議你繼續揸住，建議你繼續向上望。主要原因你會同其他嘅澳門博彩股比較起上嚟啦，澳博個市盈率真係特別地低嘅。咁你話講緊啦，喺一個追落後嘅直播率上面啦，咁我覺得都有一定嘅價值喺度。咁所以呢啲位置建議繼續揸住。如果你從個技術走勢上面啦，股價今日亦都係有個突破嘅跡象喺度。咁其實你話講緊現階段啦，第一個目標價已經可以望翻8蚊呢啲嘅位置啦。但澳博升到8蚊呢啲位置，即刻去獲利尾啦。咁我覺得又未至於嘅，甚至有條件可以望翻9蚊呢啲嘅水平。咁所以暫時講，我會建議啦，望到9蚊呢啲嘅水平。咁只要後市嚟講啦，繼續企穩喺呢條10天線7.3樓上啦，繼續中線持有，望到9蚊呢啲位置，我覺得都冇乜問題嘅。好啊，仲有冇其他問題啊，李小姐？有啊，阿崔姐先行，多謝你兩位。嗰只2628，唔好意思啊，我又要重複又再請教下你。咁咧，你教我咧就23.5，就我已經係有啲啊觸感啲噶啦。咁我而家又升翻上嚟，咁點部署咧？睇咩位咧？阿羅，麻煩你又再指教下我。好啊，咁啊23.5已經走咗部分嘅貨啦。仲有貨喺手，仲有貨嘅話係幾多錢啊？24蚊噶，系啊，平手噶啦吓。好啊，差唔多平手啊。咁点样部署翻？咁國壽我覺得你話其實後市嚟講，我覺得未至於話有啲咩特別嘅因素炒作啦。咁但係同樣地都唔需要話睇得太過淡啦。咁之前我可能擔心緊一啲中保監啊、金融監管嗰啲問題喺度啦。咁我覺得反映到7788。咁呢啲位置又唔排除股價繼續跟隨住個大市走嘅啫。咁但係你睇翻成個技術走勢啦，咁就始終今日個股價一度突破咗條50天線，成個形態係好轉翻少少嘅。呢啲位置個部署策略上面建議以翻23蚊做止蝕位啦。唔再穿10天線，可以繼續向上望。至於暫時嚟講，會建議睇翻25.5呢啲位置先噶。好啊。呢個時候咧，我哋都解答啊李小姐差唔多啦。轉聽聽另一位家庭觀眾啊林先生嘅電話。林先生你好啊。喂，兩位午安啊。Hello， 係。咁有人有隻叫做590啊。590嗰個叫做六福啊，未有貨。係，知道。咁而家睇下阿 Sir 啊，或者阿小姐你嗰度呢點啊？幾多位可以鬧佢上望幾多？好啊，咁睇翻590啦，都不斷去係破頂嘅。今日個股價28.3，今日升幅都差唔多有2%啦。咁啲零售股有翻起色嘅咧，呢只股份就未有貨，建唔建議去買咧？因為嚟緊就炒翻個五一黃金週啊。其實金色股係一個今年嚟講我都睇好嘅一個板塊嚟嘅，六福啦。咁睇翻佢哋一啲嘅營運數據啦，啱啱最新上次出到嚟嘅數據，都同樣地見到有個改善嘅跡象喺度。咁但係現階段唯一嘅問題就係講緊啦，升到咁急啦，好唔好去買啦？咁呢方面嚟講，我都覺得有少少保留空間都嘅。因為六福你自己我個目標啦，我都睇到30蚊呢啲位置。咁如果28.3呢啲水平買啦，咁個上望空間講緊10%都冇啦。咁我覺得
個直播率又未必話真係非常之吸引，呢方面就自己衡量翻啦。究竟值唔值得去買？因為始終我都覺得有條件望翻30蚊呢啲嘅水平嘅。咁但係啦，講緊現階段個上網空間唔大嘅情況下，我覺得可以後佢調整先至去買。咁始終講緊六福呢類型嘅股份啦，就未必話非常之跟隨住大市去行嘅。咁所以咧，唔排除之前升得咁急嘅情況下，輕微做個調整，落翻28蚊留下呢啲位置都唔出奇嘅。咁所以我覺得佈局策略上面，我會建議啦。始終你睇翻個股價啦，近呢一年都已經不斷咁破頂啦。咁你話輕微做個調整，試翻條十天線27蚊呢啲位置，我覺得一啲都唔出奇嘅。咁所以我會建議啦，27.5呢啲位置先至去買啦。喺呢啲水平買嘅時候，個直播率先會相對地比較吸引。喺27.5呢啲位置買，望翻30蚊呢啲嘅水平，咁就以翻26蚊作為一個止蝕位咯。好啊，咁、林生仲有冇其他問題幫到你咧？先噶，嗰只金碟啊，睇下點睇，唔該。嗯，有冇貨話？未有貨嘅。係金碟啊，好啊，睇睇啦。咁現價咧就3.26啦，升1.5%嘅。其實比起其他嗰啲科網概念股咧，就金碟算行得慢啲噶啦。咁而家個股價未有貨，建唔建議佢而家去追翻個落後咧？嗱，咁始終你係論基本因素，亦都同講緊近期嚟講一啲熱炒嘅科技股啊、科網股等等啦，金碟就相對地比較弱。咁但係你睇翻成個勢頭啦，都好翻少少嘅。呢啲位置你又順勢去買，做好翻個風險管理，我覺得個直播率都吸引，咁可以考慮嘅。咁如果你睇翻成個技術走勢上面啦，股價上翻條10天、20天、50天線樓上啦，成個形態係好翻少少，而比較重要嘅阻力位啦，3.25呢啲嘅位置今日都突破咗。咁其實從個技術走勢上面睇翻啦，股價啱啱突破咗3.25呢啲位置啦。在呢啲嘅水平順勢追入啦，個直播率都係吸引，係可以嘅。咁所以呢啲水平我覺得可以去買噶啦。呢啲位置買，以翻3.1550天線呢啲位置做止蝕位啦，承擔嘅風險啦，講緊10%以內，我覺得冇乜問題嘅。咁至於目標啦，暫時會建議望翻之前個高位，睇翻3.55呢啲位置先噶。嗯，好啊。咁我哋轉睇睇啦，咁電郵嘅問題啦，家庭觀眾咧就想問只3389嘅亨德利。咁琴日公司又公布咗會賣呢個中國業務同埋派每股2.5嘅人民幣，作一個特別股息啦。買入價9.4先，而家想問個策略點，應唔應該等埋個派息咧？睇睇3389呢只股份而家最新個造價啦。亨德利做緊9.7，先升緊1%嘅。咁其實咧就俾佢個買入價有少少利潤喺手嘅。啱頭建議點樣部署啊？嗱，其實始終你見到個股價個走勢都弱咗咁耐啦，咁我覺得呢啲位置再值唔值得？等埋嗰2.几字啦，咁我覺得就未必嘅，因為你係講緊啦，但你話因為始終講緊你係派完息之後會唔會有機會有個炒作喺度，有可能性喺度，咁但係你話喺個派息之前股價會唔會再跌多啲等等啦，我覺得個機會都仍然比較大嘅，始終你睇翻個技術走勢啦，咁現階段個股價都係仍然一個向下市低位嘅格局嚟嘅，今日反彈到1蚊樓上呢啲位置都見到1蚊有個阻力喺度啦，咁我擔心其實係講緊去派息之前個股價。甚至可能調整多2毫子，甚至試翻8毫子呢啲位置都唔出奇。咁所以暫時嚟講啦，我建議咧做好個風險管理先啦，以翻9.4先呢啲位置做止蝕位，唔穿9.4先，等佢反彈到1蚊呢啲水平去減蝕。咁如果你都係穿埋9.4先呢啲位置，我就唔建議去等埋派息。喺呢啲水平嘅時候就建議減磅離場啦。好，多謝曬阿盧暢俊嘅分析。節目時間嚟到呢度，亦都差唔多。頭先講過股份有冇持有㗎？都冇持有㗎。嗯，好啊，有時間陣間轉頭翻嚟，我哋仲有其他嘅直播環節，轉頭再見。